唔影就繼續行。做人永遠有個心態上下邊嘅魔爪，再下邊嘅中坎角海灘。下邊就係赤柱啦。啊！呢嚿石都夠得意，晾住咗嘅，俾嚿下邊石頭晾住咗。呢個係九頭石，嗰個九頭石啊，呢個方向都好似。呢個位置都有好幾棵松樹。佢攞個聖誕樹，我而家嚟到赤柱啦。裏面卜公碼頭、美利樓，呢度嘅小賣部全部都吉晒，以前擺咗出嚟呢度出邊。全部冇晒，出租未出租檔位，成個赤柱靜英英。呢個赤柱監獄。已經開始上山，去揾個西牛石。下邊就係赤柱。我都落過，所以我覺得係嗰度。獎啊！你唔得講。右邊係赤柱監獄。係啊，我記得就呢度落。中間就係赤柱軍人墳場，正話都經過。呢度係斜炮頂，呢個就係香港電台嘅發射站。我哋剛剛喺上邊對面呢個位置上嚟，跟住要落去左邊去揾西牛石。呢個位置落去揾西牛石。
都好斜，要用繩拉咗落去。係啊，佢哋喺呢度上，喺嗰邊落啊。慢慢啊，上車。石油石喺下邊個位置，仲要落去。呢個就係西柚石。上返上邊，俾人喺度加咗啲色，似個骷髏頭。喺度上去比較平緩啲，正話喺旁邊佢幾棵樹一條繩落去，就真係比較斜。咁就算喺度落都 OK 嘅，但係而家喺呢度上返上邊，唔使掹繩，呢度比較平緩。而家就行咗斜炮頂，再轉翻咗落去巴士站。呢度落去巴士站大概15分鐘度，就坐翻14號車，可以翻去赤柱嗰個位置，就可以去轉巴士翻屋企。下邊有軍營。呢段路最後一段路應該係石級，但係呢條路啲梯級咧已經爛晒，慢慢落嚟至得。